手指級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咁今日係我嚟到曼谷嘅第20日。今日有少少特別啊，原來我嗰2位朋友咧，佢哋準備啊要翻去香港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一嚟咧為咗要盡下呢個少少嘅地主之誼啦，帶佢哋嚟參觀，二嚟咧，哇！真係要再一次多謝我朋友。我朋友咧泰國人嚟嘅，咁佢可能都唔會睇啦。但係如果佢睇到呢度未走咧，真係要同佢講聲多謝啊，確認級啊！我嚟咗呢度啊，真係哇，感覺上係好大，好多嘢睇，應該都有唔少嘅嘢食嘅。咁我哋而家繼續行住先。今日咧 ，Johnny 就拍咗我哋嘅曼谷嘅第20集啦。其實途中咧都有唔少嘅感受嘅，咁但係我就喺食飯嘅位置度講，咁所以最後就變相我哋食飯嘅時候咧，我嗰啲畫面冇出嚟，咁你哋就睇唔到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另外嗰2位朋友 Chester 同埋阿 Koey， 我哋準備翻香港啦，咁所以就算我點忙都好咧，我都要出嚟同佢哋一齊去行下啦，因為見一見朋友。如果唔係咧，之後咧就冇咩機會再見㗎啦就。而家咧我行咗一陣咧，呢個嘅夜市俾我感覺咧都係多賣衫褲為主啊。咁可能因為我而家行咗一個衫褲嘅區域嘅位置啦，就算係裝飾啊，甚至係燈光各方面咧，都係俾我感覺地道同埋好唔錯。同埋咧，我見到呢度咧好多嘅後生女過嚟呢度買衫褲，咁所以應該係貨女士嘅呢個場，即係有機會。咁如果唔覺眼嘅你咧，我哋都可以再望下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嚟到一個，我唔明點解曼谷咁多個地方擺柯柏文啊！上次我見到啲機械人咧，我仲講咗佢高達喎，而家我先記得起佢係柯柏文。點解？因為我唔係咩狂派國派啊！我冇睇佢哋啲電影啊，啲變形金剛啊，所以我真係唔知，我當咗佢係高達。咁而家我感覺上冇錯係咩大黃蜂同埋柯柏文嗰啲嚟㗎，呢啲係。咁你繼續行下啦，我哋角上咧，可能有機會食物喺隔離嗰邊街啊，呢邊咧可能主要係賣衫褲為主啊。眼鏡檔都見到幾間啦，之前咧前一檔咧，佢淨有個師傅喺度幫你配眼鏡添。係喎，我諗下咧，如果等緊阿 Koey 佢哋先走咧，可能有機會 Johnny 喺度整指甲添。因為咧點解咧？我啲指甲咧其實甩咗，褪咗一半㗎啦。咁今次 Johnny 想整翻黑色為主啊，我哋黑色就保守啲，但係啞黑色。上次整過之後咧，我都覺得幾 OK。同埋咧，你知道啦 ，Johnny 成日拍片嘅話咧，我覺得我哋隻手指有少少裝飾咧，會對個鏡頭呈現度啊各方面都好少少嘅。我自己覺得，同埋 Johnny 咧中意有少少自己嘅 style 啦。咁既然係咁嘅話咧，我就唔係咁中意染頭髮啦。咁可以整指甲，我又幾中意嘅。因為整過幾次之後咧，如果今次我哋再整咧，就第3次啦。咁所以整下第一次咧有少少嘅唔接受啊，唔係咁習慣啊。咁但係整下咧。我就覺得幾 OK 喎，就好似我戴啲首飾咁樣啦。呢條紅繩咧其實唔係特登裝飾嚟嘅，係嗰次去嗰個嘅寺廟咧，俾個聖真咧審完聖水之後咧咁我就想 keep 住個福氣啦，同埋個祝福留喺我個身上邊。可能我哋而家咧行下都係行咗入去一個賣衫褲嘅位置噃，行咗一輪啦，我終於揾到一間鋪頭啦。咁頭先我諗住喺出邊咧去幫襯其他鋪啦，但係佢話咧冇我平時嗰隻嘅顏色，咁所以我入翻呢啲感覺上係大型啲嘅鋪頭啦。咁而家我就問咗佢價錢，咁 total 咧磨甩啲甲，再重新油翻顏色，咁就600匹啦，計翻條數都平過香港一半。不過我都唔知呢個價錢會唔會貴咗，因為以前我女朋友收好似冇收咁貴。不過我女朋友喺清萊嗰陣時，喺清萊自己鋪頭，咁可能都會有啲分別啦。經唔覺咧，而家交到2點添，我都唔好意思，我哋快啲俾人哋整指甲。買咗個教訓，啱啱遇到個的士司機，佢又唔識睇 Google Map， 跟住自己咧又唔識講泰文喎，跟住同佢哋一齊，同個司機一齊去行路啦，跟住個 Google Map， 咁總之搞咗而家輪翻嚟啦，就啱啱整咗呢啲指甲啦，咁都 OK 幾靚。你喺邊手？好，咁我係 Johnny，今日第20日嘅影片咧，就喺呢一個
唔係咁如意嘅情況之下就結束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個影片，記得訂閱同埋打開個小鈴鐺，睇住我每日嘅進步究竟係點，同埋跟住我嘅相機走遍呢個泰國嘅每一個地方。我 Johnny 約定你下一部影片再見。